我聽到 FM 殺人啦，我唔想沖涼，我唔想食飯，我唔想飲水，我好熱啊！我要除衫嚟聽 FM 殺人，因為我覺得我聽到殺人，我頂唔順，用火焚身，我救我 BB， 我要被殺人，FM 31為你呈現傾國傾城。大家有冇聽過 One FM 揾到你呢？喺8月份嗰時候呢，就有一個片段啊，有聽眾聽開之後呢，就覺得好似係粗口喎。而家呢，就有聽眾向我哋 FM 31嚟投訴啦。聽下佢有咩想講先。有一集係幾個月前㗎，好記得㗎，係關於嗰個揾到你，係關於嗰個朋友同人哋借錢之後，叫佢朋友攞錢嚟贖佢嘅。即係有一句咧就係講你做乜咯？佢哋冇 cut 到咯，冇 sensor。佢出咗街啊！出咗街啦！我喺度聽緊，做咩依句嘢出到街嘅？點解嘅？唔清楚，可能佢哋唔明，聽唔慣咯，因為。嚟咁一句粗口，點知你哋話都咁講？點解好似冇人去討論呢件事，冇人去追究嘅？呢啲係電台教人家講粗口喎，一個主流媒體嚟講。我覺得可能係佢哋都聽留意咯，即係聽眾都可能聽留意咯。不過真係聽到好清晰嘅。但係如果身為一個聽眾，你聽到咁樣嘅話，你係有咩感覺啊？第一個反應就係嚇到先咯，點解咁嘅？之後就覺得唔係咁啱咯。即係我聽流唔係一個藉口咯。你哋做 DJ 嘅咁樣耳仔應該靈啲噶啦。好啦，口講無憑啊！大家可以上佢哋嘅網站啦，就揾得到呢一個8月份 One FM 揾到你嘅重溫片段。嗰個 title 呢，就係朋友義氣相挺，償還3000。大家一齊聽下。FM 31傾國傾城 FM 31傾國傾城。你好，我是大女人 Amy 王明麗。大家好，我是 Adrian 陳凱旋。Hello， 喂，李開啊？你係咪阿 Joey Lim 嘅朋友啊？係啊。你同佢好嘅冇先？好啊。好就啱啦，因為佢爭我嘅錢呢，就要問你嗰度收。係邊個？我係透過朋友介紹嘅。上一次呢，佢就話唔知要攞一筆錢嚟做乜嘢，跟住我就借咗3000蚊俾佢。你當我傻噶？3000蚊，無論係乜水，你同我講。你理得我係邊個？3000蚊啊？係。哦，但係佢冇同我提過有呢筆錢喎。我點知佢有冇同你提過啊？但係呢，佢就講佢冇錢還 ，call 咗好多朋友都冇。佢講同你最熟，佢就叫我 call 俾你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而家係爭我3000，本來我想起利息噶啦，但係佢講佢今日可以還到，我先至俾佢啫呢個價。蘇，你仲點咧？蘇你家，你係咪要幫佢俾錢啊？幫佢還啊？我同佢同歲啫喎，我又冇做工。係咪啊？3000你都攞唔出嚟咩？我唔知你哋嘅關係點啦。總之佢叫我同你收就啱咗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做依黏喎。做依黏啦，你係咪叫李開？啊，冇錯啊。我講你唔信，你等陣啦，我叫佢嚟同你講啦。做依啊！你同佢講，你同佢講。喂，李開啊？啊。是啊，剛才我以前我身上有錢沒有？你什麼鬼哦？你什麼3000塊？什麼3000塊？我要借錢啊，買東西啦。你現在身上有錢沒有？你不要跟我講，怎麼你手機跟他借錢？我買東西咯。你什麼腦哦？你怎麼3000塊呀？怎麼你叫你跟他借？你現在你有沒有錢還啊？怎麼你哦？你要我繳錢噻？你快點買麼？你買麼？你講了先。買相機啦。你買了沒有？我就是剛剛買了。怎麼你這樣奇怪呢？你不跟你媽媽講拿錢來買啊？他就是不給嘛。那個人寫的，你亂來啊！你有冇搞錯？搞咩笑啊？你唔聽 FM 31，你真係唔妥我豪哥。我豪哥同你講 ，FM 31你一定要聽，唔係我燒你全家，殺你契媽。FM 31為你呈現傾國傾城。OK， 頭先聽開個 One FM Morning Kaki 揾到你個片段啊，你覺得頭先播出嚟嗰個係咪粗口呢？好似係咁樣咯，就算你唔係粗口都覺得唔舒服咯。聽你咁講，你知唔知道佢嗰個字眼係咩意思啊？其實我唔知㗎，但係唔舒服咯，聽到。咁你覺得一個電台可唔可以播粗口啊？唔可以播咁粗口，真係要聽到舒服咯。就算粗口嘅話，都唔可以太過粗啦，因為點樣都係電台啊嘛。其實你明唔明白頭先播開出嚟嗰個字係咩意思啊？唔明白個。有聽眾就講啦，呢個字眼呢係福建話嚟嘅，係男性個下體嚟嘅。哇，咁粗㗎？
如果呢個字眼出街嘅話，你覺得會對社會有咩影響啊？唔好咯，如果比較後生嗰啲人，比如13歲嗰啲妹妹仔聽到，或者嗰啲男仔聽到會學噶咯。我好奇怪嘅就係播出去好似大家都知道呢回事，但係大家冇覺得要去追究咁樣。你覺得應唔應該去追究啊？開始其實如果你唔注意聽就冇聽到啦，比較耳尖啲人呢就會聽得明啦。但係如果你聽到真係播出嚟咗，要負責咯，即係要同大家交代咯，點解咁樣千差就俾人播出嚟。咁你覺得如果真係要追究嘅話，嗰個責任應該係邊個孭呢？係 DJ 孭啦，定係成個台孭呢？定係佢哋個高層要孭呢？梗係 DJ 本身咯，因為佢哋剪噶嘛，佢哋要小心過濾咯，咩內容。如果個 DJ 佢個解釋呢，就係我係廣東人，我冇咩聽明福建話，你覺得呢個理由你接受冇？唔可以咯，因為佢未播出去之前，如果佢唔係福建人嘅話，佢應該問福建人呢個係咩意思，先至可以播出去噶嘛。呢個先係負責任嘅 DJ 咯。師傅，我已經學晒你教我嘅招式，我而家好悶啊！咁就好啦，你即刻就去戈壁山、峨眉山、媽媽山同埋 FM31FM31為你呈現傾國傾城。你不要你跟我講，怎麼你手機跟他借錢？你什麼腦哦？你怎麼你突然間跟他借？你現在你有沒有錢還啊？怎麼你咯？好啦 ，One FM 揾到你啊！頭先嗰個片段呢，究竟係咪粗口呢？我身邊呢都有另外一位嘉賓嘅，首先聽下佢覺得呢個係咪粗口先？肯定啦，大佬，什麼嘅意思即係咩？即係你嗰個係咩意思啊？可唔可以形容下？男人嘅性器官咯。呢個係咩語言嚟？嗰個係福建話嚟噶嘛？如果你 translate 係廣東話呢，就係咩？男人嗰個性器官你知噶啦 ，L 字頭噶吓。OK，咁你覺得係呢個 DJ 聽漏咗啦，定係佢根本唔了解呢個語言呢？即係你玩呢啲咁嘅遊戲，你係最緊要對語言有熟悉，無論福建、客家、潮州話。OK，你仲呢個節目唔係 live 噶嘛，係剪接咗先播出嚟，咁嘅 mistake 係唔可以原諒嘅。OK，咁你覺得電台係咪應該企出嚟俾大家個交代呢？佢哋覺得大個冇人冇反應冇留意嗰啲，咪大個咯。哇！大佬呢啲節目好鬼多細路仔聽啊嘛，係唔得噶。即係佢哋要負責任嘅話，係電台嘅高層要負責任啦，定係嗰個時段嗰位 DJ 阿 Jack 要負責任呢？全部都要負責任咯。包括如果係自己阿 Jack 自己剪接翻呢個嘢，就阿 Jack 要負責任咯。咁同埋啲 production 啲 producer 死嘅咩？大佬冇聽到嘅咩？可能阿 Jack 漏咗太忙嗰啲。梗有一個 assistant 噶嘛，喺嗰度掌機啊啲咁樣嘅嘢嘛，搞錯啊大佬，咁嘅嘢都播到出街，仲要依段嘢我仲要喺佢哋嘅 library 抄翻出嚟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聽更加清楚比較 full version 嘅片段嘅話呢，可以上網佢哋個 website 嗰度啦 ，One FM 揾到你。8月份嗰時候呢，有一個3000蚊要還嗰個片段，可以撳出嚟睇，開大聲聽，究竟嗰個係咪粗口？大家認為係唔係粗口？而家搜翻我哋訪問咁多個人當中呢，個個都覺得係粗口啦。你覺得咁樣個片段播開出去，對廣大個聽眾有咩影響？好 cheap 咯，即係你如果你特登要避免一個 mistake 或者唔介意一個 mistake 或者係特登整個 mistake 出嚟嚟吸引觀眾去聽嘅話啦，好無知啊！咁你對 One FM 揾到你有咩睇法啊？不嬲都覺得好白痴啊！呢個嘢做得唔好啊，其實係加上而家得翻阿姐孤身作戰，我諗佢真係遲早甩晒啲頭髮啦！同志，咱們今天一定要聽 FM30，因為 FM30有最好的資訊。你不要這樣 ，FM30，你不要悲傷 ，FM30，你不要這樣。FM31為你呈現傾國傾城。